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。師奶閱閱讀充實心靈。哀傷過後，應該點樣重新企返起身，繼續前行呢？書入面，約翰唔單止講靈魂同彼岸，佢仲好關心留低嘅人點樣好好生活落去。佢提到一個好重要嘅觀點：當你慢慢接納呢份改變，同時學會照顧自己，你會重新感覺到自己仍然活着。而喺呢個過程入面，你嘅親人其實一直陪伴緊你。佢俾大家5個踏實嘅建議： 1. 俾時間自己，療癒係循序漸進，唔好強迫自己。 2. 照顧好身體，食好啲，瞓好啲，運動多啲，等身體可以有足夠嘅能量。 3. 唔好獨自承受，搵信任嘅人傾訴，將感受釋放。 4. 創造紀念嘅儀式，點一支蠟燭，種一棵樹，又或者做一件佢鍾意嘅事，將悲傷轉化成連結。 5. 重新定義生活嘅意義，記住，親人最希望見到你重新搵到快樂。約翰明白哀傷係一個過程，唔係一句放下就可以解決。佢建議我哋一步一步慢慢前行。最重要嘅係，佢提醒我哋嘅親人希望我哋快樂，帶住對佢嘅愛繼續生活，就係對佢最好嘅紀念。帶住佢嘅愛繼續行落去，你嘅快樂就係送俾佢最好嘅禮物。